大家好啊！今日我係要介紹海景嘉福酒店1672一個香檳套餐，就有自助早餐啦，香檳嘅下午茶外賣，另外咧晚餐就有3道菜，連埋2杯香檳。好啦，今日咧就嚟到海景嘉福，咁呢個 package 咧就係包埋有餐啦，咁就住海景房嘅。原來呢層咧都係新裝修。咁啊，一入到嚟係個 toilet 啦。佢就話如果高層咧，咁先有啲房係有浴缸。咁今次咧都係 request 唔到啦，因為太多人啦，爆得好緊要。咁今次咧都要等成半個鐘先可以入到房。咁呢度都係新裝修房嚟嘅喎，同我哋上次住嗰間咧都唔同嘅。咁就全海景啦，都係因為落雨啦，同埋有雷暴嘅關係啦，所以就個天色都係灰灰暗暗。房裏邊咧大約有300零尺啦，都幾闊落，幾舒服。入到房冇耐咧，有職員已經咧按門鐘咧就送咗個蝴蝶酥同埋一張生日卡上嚟啦，因為係慶祝生日。咁呢個時間咧就欣賞下呢個海景先啦。6點鐘咧就去到 B3嘅 Feel 餐廳食飯啦。咁呢個餐咧就係包咗3道菜啦，以香檳為主題嘅，包埋2杯香檳，仲要送多1支細嘢俾你。咁裏邊嘅裝修咧都幾靚嘅，就好有歐洲色彩啦。好啦，睇下望下呢度有咩食先，有啲麵包啦。有呢隻香檳啦，就係每房有1支嘅。咁同埋佢呢個餐咧，你裏邊仲有2杯香檳嘅，亦都係用 Malt。咁呢間餐廳嘅地下咧，都係用咗啲細嘅方磚啦，幾特色㗎。咁就聽日有個 tea set 啦，聽日仲有個 buffet 嘅早餐，咁亦都係包埋海景房嘅。呢度食飯都幾舒服㗎，因為咧都係得10零台左右。今日張餐單啦，跟住餐台嘅佈置啦，有蠟燭嘅，跟住呢個 malt 咧就係送㗎啦。另外自家製嘅麵包好味，呢個咧就係佢哋嘅特色佈置啦。好啦，嚟啦！龍蝦湯好濃嘅，跟住有個鮮蟹肉做嘅海撒沙律，跟住7成熟嘅羊架配咗香檳汁同埋薯蓉，有菠菜嘅。跟住另外一個咧大蝦意大利飯，個意大利飯個汁都幾濃下，好味。最後就嚟個熱情果芝士撻啦。喺房睇完個幻彩詠香江，跟住咧休息咗一輪咧，就上到去泳池游咗一陣間水，佢係收9點嘅。
游完水之後咧，就返房咧，就當然係要自製浪漫，跟住就再欣賞下呢個夜景啦。飲住個紅酒，非常寫意。好啦，今朝早咧就嚟到海景嘉福嘅餐廳啦，食早餐嘅。呢個係 buffet。咁佢分，因為多人啦，佢都分咗兩節，咁就由7點半去到9點半。9點半又另外一輪去到11點幾啦。朝頭早咧，佢真係有啤酒，都多嘢食喎呢度。腸粉，哇！燒賣好，哦咁樣嘅，呢啲仲有麻頭、油炸鬼、蛋啊、腸啊嗰類啦。呢度整奄列啦，咁早都有雪糕攞添。咁就差唔多啦，睇晒啦。好啦，嚟到呢個係海景嘉福嘅 Gym Room 啦。咁啊，下次都嚟過啦。咁就呢度有啲器械啊咁樣啦。咁呢度地咧，佢就用咗玻璃嘅，抹到好乾淨，好清楚。但係咧，今日個泳池咧就嚇死人啦，超多人。好彩我哋琴日游咗，幾多人？咁另外嗰邊咧就仲有嘅。而家就嚟到泳池咧，都幾多人嘅。咁佢係限50%人數咯。咁今日都係天陰嘅，因為咧落過幾場雨啦，同埋有雷暴。咁啊，之前都冇開嘅。3點到5點咧就可以去 M 層嘅 cafe 咧，就攞個 tea set 啦。攞咗之後咧就上房食。咁因為我之前咧已經留定咧，就係第2日食嘅，咁就 inform 咗佢。會員咧係送個 welcome drink 嘅，所以5點後咧就可以去個 Tiffany 呢個 bar 咧就攞2杯嘢飲啦。咁佢個 drink list 裏邊咧有星星嘅飲品咧就可以買1送1，係要5點到7點。另外咧，佢呢度咧就話好多人訂咗位啦，所以就算有位咧都要我哋係坐巴凳，就唔係坐 sofa。就係咁樣咧，坐得唔舒服，所以好快飲完杯嘢就走翻上房坐啦。咁佢呢個 drink 咧可以有啤酒、汽水、咖啡、茶。星期5下晝咧見到好多帆船出海啊，因為住宿係30個鐘，所以咧就住到9點鐘先 check out， 仲可以睇埋第2次嘅幻彩詠香江。咁啊睇埋呢一個嘅夜景先走，非常滿意同滿足。如果中意我段片嘅，請按 like 及訂閱啦，拜拜。